各位朋友，咁啊呢一隻咧大家少見啲啊，咁啊呢隻咧我哋叫咧台灣吊鳥嚇。咁啊插吊鳥咧就好多同學可能都即係唔係話咁敢插啦，因為咧覺得即係好似好難插咁樣啊，唔知點樣擺。咁要留意咧插吊鳥咧，盡量都係直插嚇，唔好斜插。因為斜插咧你又唔係咁靚，第一就多咗呢一個線條，多咗個空間，好難處理得唔好咧就唔係咁靚嘅。咁啊打橫更加唔好啦，好似釣魚咁樣啊，咁所以最好咧都係直插，呢個係最佳嘅方法。咁如果你咧就中意，譬如有一隻兩隻都 OK 㗎，咁啊太多又唔需要㗎啦，兩三隻就已經好盡㗎啦嚇。當然我哋今日仲有第二啲嘅花材嘅嚇。咁我哋咧就仲會用咧呢一隻水竹草啦。咁啊呢一隻馬尾咁呢啲都係半枝嚟嘅。咁今日咧我用上嘅半枝比較上多啲馬尾水竹草，就仲有咧龜背葉同埋呢一啲嘅紅鐵葉咁樣咁啊比較上多半枝咁有陣時啲半枝多啲咧，你做個花嗰個形態又豐富好多嘅咁啊當然其他咧，我哋咧就會用到一啲譬如啲太陽菊啦，我有幾隻色咁啊橙色黃色咁樣咁啊就至於伴花喺啲碎花嗰方面咧，咁我哋有啲彩星同埋啲毛咧就關上都係擺咗啲半枝先㗎啦咁首先你將呢啲咧水竹草咧都幾長下嘅，差唔多係成48寸長咁你將佢咧就擺喺一啲嚿泥嘅咁啊後半橛呢個位置咁啊呢啲咧就由於咧佢比較上啦，即係都幾大枝咁所以你入嚟咧你最好有2寸。呢啲位垂直都 OK 嘅啦，12點位咁樣擺落去咁樣擺2支呢個同埋呢個都係咁啊唔好掛住睇個腳，睇個頂睇個頂咁好似呢個咁樣佢歪咗都唔緊要嘅，你總之就大約呢個位置咁樣擺上去。咁啊 OK 嘅啦，睇到咁啊呢2支水竹草好長48寸，擺喺12點、11點位置垂直平衡咁樣插parallel 咁樣嘅2支垂直。好啦，咁我哋跟住咧插花一定㗎啦，逢係長嘅枝頭無論半枝好花都好，都要先插咁你將呢一支啦咁啊吊鳥咧咁我哋咧就會係擺喺咧右邊1點位咁呢個咧就喺側邊，唔好打斜擺，都係垂直㗎啦，都係垂直，由得佢咧咁樣吊出嚟咁啊好靚㗎啦咁跟住落嚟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咧就擺呢啲龜背葉咁啊今日擺啲龜背葉咧個形態特別啲我哋咧就直擺嘅咁樣直擺。咁你可以咧就呢幾塊葉咧咁你可以有啲喺後面，有啲喺前面都得咁你視乎翻個位嘅咁如果譬如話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可以少少斜斜地，一則係遮住啲花腳咁啊二則嚟講咧，亦都係做翻少少線條嘅呢啲咁樣。咁我哋大約擺3塊，咁咧就後面嗰塊高啲你預翻個腳咧都大約係8寸，咁一路短啲8寸、6寸同埋4寸到咁我哋就第2塊咧有少少咁樣，因為一樣係少少重疊嘅，一塊搭一塊咁樣有少少重疊等佢有3層咁啊，一塊一塊咁樣好啦，咁啊就你整完呢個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擺翻啲紅鐵葉啦，我哋擺呢個位置嘅。咁呢啲紅鐵葉咧你預翻佢咧就10至13寸到咁我哋就喺泥質呢啲位置少少拋出嚟。咁佢左右都可以拋㗎啦左右長啲嗰啲咧就喺個底少少拋出嚟，兩邊都加得嘅。長嗰啲喺個底，短少少咧就可以喺個面啦，甚至可以泥面都可以嘅咁啊搭住佢搭住佢呢啲位咁一塊一塊咁樣拋出嚟，短少少嗰啲咧就喺右邊啦呢啲。唔好太長咁短嗰啲喺右邊拋出嚟呢啲位都係有少少重疊㗎啦一塊一塊OK 呢啲位置，如果長得滯咧，你都可以剪下佢嘅咁樣一塊一塊咁樣拋喺個底嘅樹，咁 OK 咯。
啊。咁啊跟住咧嚇，我哋咧就要加翻少少咧啲沙巴葉喺另外一邊嚇，就係呢啲位置咧個底嗰度一定要加噶啦。如果有大嘅咧，最好先加。嗱，呢啲咁大塊嘅沙巴葉最好用啦嚇。咁啊加咗呢啲先嚇，大塊嘅先加。咁呢啲形態咧嚇，咁我哋咧就都係向上伸展。咁所以你左右呢啲咧就唔需要話伸得太開噶啦嚇。咁係啲葉啊叫做最大塊噶啦嚇。咁啊差唔多擺咗呢啲位先嚇。咁啊左右都可以加少少啦。嗱，呢啲位置都 OK 係嘛。咁啊擺葉咧就唔需要一次過擺晒嘅。咁你就大約擺咗個底嗰啲先嚇，個底嗰啲就 OK 啊。一陣間先再冚泥面嚇。咁啊大家睇到咧嚇，咁啊就擺晒所有嘅半枝同埋啲葉噶啦。咁啊做好咗嗰個形態先嚇，然後我哋先再擺其他啲花啦。就仲有一隻半枝我哋可以用嘅嚇，咁呢隻咧我哋就叫做咧馬尾嚇。咁啊馬尾咧，咁你個翻嚟嘅佢其實都幾長下嘅嚇。咁我哋咧就其實將啲馬尾就可以大約係22至到32寸度。咁啊一定唔會高過啲水竹草噶啦啊！咁你預翻佢咧，最高嗰個尺寸咧都係去到呢啲水竹草嘅大約5%度嚇。OK， 呢個比例就 OK 嘅啦。好，咁我哋咧就將呢一支比較上長啲嘅嚇，咁啊有成28寸嚇，呢支我哋就擺後邊嚇。咁呢啲咧你就唔需要咧，就一定喺晒前面呢個位，因為你冇咁多位俾你擺，你可以擺水竹草嘅後面。咁點解擺喺後面咧？咁樣因為其實都睇到嘅，因為啲水竹草有啲罅喺度噶嘛。啊咁，所以你喺佢後面擺咧，其實一樣見到嘅嚇。呢啲位啦嚇，咁樣。咁你擺幾支嚇？咁你最長嗰支咧都係大約馬尾係32寸到啦嚇。咁你就短嗰支就22度。咁你咧就長長短短咧，咁你可以就擺咗喺之間嗰啲位置先。咁通常咧就由高至矮咁樣啦嚇。呢啲位置，咁你可以喺啲龜背葉之間嗰度擺都得嘅。呢啲位置，長長短短嚇。咁少少啦，咁啊走出嚟嘅呢啲位，咁啊集中晒都喺左邊呢一樹咁樣嚇，咁啊 OK 噶啦嚇，啲半枝我哋擺晒噶啦嚇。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會係擺一啲嘅太陽菊啦嚇。咁我哋咧就個尺寸咧就大約咧係預翻佢5至到10寸度。又唔需要話太過長嘅，就集中晒喺呢個位置就 OK 嘅啦嚇。咁你咧就長長短短啦嚇。咁一般嚟講咧，就呢啲太陽菊咧，最好咧就如果係少少彎嗰啲就擺泥質就好啲啦。彎嗰啲嚇，佢好似呢啲咁樣彎啲嗰啲就可以擺泥質啊。咁有少少重疊啊，最好添啊！呢啲位置嚇。咁你兩隻色都可以嘅嚇，咁啊變咗咧就望落去咧就唔使咁單調啦。啊呢啲位嚇之間大家嚇咁啊有少少咧嚇就重疊啦。咁你擺太陽菊咧就最好擺兩支之間又擺一支就最理想噶啦嚇。呢啲位置你都可以加嘅，咁啊集中晒喺呢啲位置嗰度咁樣嚇。咁 OK 啦嚇，集中喺呢啲位嚇，唔使飛得太開嘅，亦都唔需要見到咁多腳嚇，咁集中喺呢啲位置就 OK 啦。咁你加完呢之後咧，就再加多少少葉嚇，啲沙巴啊咁樣嚇，加多少少啲沙巴嚇，呢啲位嚇。咁當然我哋今日咧，我哋有幾塊呢啲灑金嘅嚇，啲灑金，咁你可以順便咧就喺呢啲位置咧加啲灑金，因為灑金其實咧就乜嘢花藝咧，你都可以加噶啦，即係花球又得，插花又得，玻璃瓶花又得，即係佢葉係嗰啲葉嚟嘅。咁但係咧，佢啲顏色就靚啊嘛，你加咗落去咧，佢喺啲花之間啲色咧撞出嚟就好靚嘅嚇。咁啊加翻少少啲咪 OK， 托起佢。咁如果你見到咧，譬如啲窿窿罅罅都仲有啲泥見到嘅話咧，你可以再加翻少少啲碎葉咯嚇，譬如好似呢啲茶葉嚇，咁你睇下係邊啲位置咧？比較上見得多，你就可以加翻少少噶啦嚇。咁當然就呢盆花其實都好密噶啦嚇。
你加多少少嚇，喺之間位置咁樣。咁你遮咗佢，其實都睇唔到噶啦嚇呢啲嚇。咁兩邊都可以加嘅嚇，咁啊已經 O K 嘅啦。咁當整好晒之後咧嚇，咁我哋最可以加翻少少碎花嘅嚇。咁我哋今日用啲彩星嚇，咁你啲彩星咧，你預翻佢咧就係譬如話大約6寸至到12寸度。咁我哋集中晒喺右邊嚇呢個位置嚇。咁啊長嗰啲你當然你可以少少拋出嚟嘅嚇，呢啲位置有少少拋出嚟嚇呢啲。咁啊右邊嗰度啦，嗱呢啲位全部都喺右邊嗰度擺嘅嚇。呢啲移過少少嚇，可以睇啦喺右邊。長嗰啲先擺嗱呢啲泥質。咁啊彩星咧嚇就你一定要加翻多少少嘅，因為如果太短嘅太少嘅話咧，遠睇咧就其實唔係話好睇到嘅嚇。嗱呢啲。咁都係因為我頭先講過啦，我哋今日呢盤嚟講咧嚇，就係向高空伸展嘅啫。咁所以嚟講呢啲彩星亦都唔需要話太過出嚇。咁啊一側咧就即係有少少喺裡面隱藏少少嘅。咁啊二側嚟講咧嚇，咁啊就調翻少少線條出嚟就算噶啦，就唔需要話咧就太過長，亦都唔想搶咗佢裡面嚇上面嗰啲線條。咁已經差唔多啊嚇。咁你可以有啲短嗰啲咪擺低喺後面咯嚇，呢啲位。咁啊望落去咧嚇，咪有啲色彩就 O K 嘅啦。咁到最後呢一部分咧嚇，咁我哋咧都可以有一啲短短地嘅碎花嚇。咁啊今日我哋用啲無芒果啦嚇，咁呢啲碎花咧你就真係唔需要話太過長嘅嚇，咁啊唔好走出嚟啦。咁啊大約咧你預翻佢都係5寸到嚇，呢啲位置5寸到。咁啊加少少喺個邊咧就都 O K 嘅啦嚇。呢啲加少少落去嚇。即係我自己插花咧嚇，就唔係話咁中意咧，你乜嘢花都一定要伸又咁開得咁開，又唔需要嘅。有啲需要隱藏嘅你就隱藏，隱隱約約見到就已經 O K 嘅啦嚇。特別唔好見到太多花腳啦嚇。即係我哋高級插花咧，都其實咧就都盡量少見太多啲框，特別啲伴花、太陽菊啊、康乃馨啊、玫瑰嗰啲花腳咧，盡量都見少啲嚇，就會靚啲嘅。咁好快脆咧嚇，咁我哋咧就完成咗今日呢一盤嚇咁啊教會嘅插花嚇。咁啊你呢個禮拜啦嚇，咁你可以試下咧嚇，咁喺教會個樹咧，咁啊因為呢啲花材咧其實都好容易揾到嘅啫嚇，咁啊水竹草啊，呢個吊料比較上貴少少嘅啫嚇。咁咧就你買翻係2支水竹草啦嚇，咁啊買幾支馬尾嚇，咁啊買1件太陽菊嚇，吊料可以逐隻買嘅嚇。咁你就盡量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啲炸嘅花材咁樣啦嚇。如果你買到嘅話咧，都可以呢個禮拜試一試下，咁啊就炒一盤嚇。咁我哋咧就叫做咧一個即係 vegetative 咁啊向上伸展嘅嚇。咁啊一啲嘅style 啦嚇。咁啊就同埋咧就大家都可以睇到咧呢隻吊料咧，用呢一個方式去演繹咧就會靚啲嘅嚇。咁啊大家不妨可以自己練習下。